好啦，大家好，我係安娜老師啦，今日就想同大家講下還陰債啦。其實還陰債係咩嚟嘅呢？其實大家如果有睇我之前嘅 YouTube 影片都有講過還陰債嘅。其實還陰債呢，就係將你上一世嘅未續還完嘅業力啦，或者係未還完嘅所有欠人嘅嘢、欠眾生嘅嘢啦。利用今世啦，還陰債嘅法事啦，就將你上一世未還清嘅數，去幫你還咗佢嘅。而早幾日啦，或者其實呢一兩個月啦，我都一路都幫客人係做緊還陰債呢一個法事嘅。同埋做呢個還陰債嘅法事都要要去預備，大約都要1個月時間嘅，快嘅就2個禮拜。因為都要打點一切嘅。啱啱啦，我擺咗上 Facebook 啦，都有啲客人嘅還陰債法事嘅相片、照片啦。其實有好多我都冇擺出嚟，冇影出嚟嘅，因為其實都唔係好方便俾人知道，或者公開俾大家知道我究竟係用啲乜嘢去幫客人還陰債呢？因為呢啲都係獨門嘅法事嚟嘅呢一個。但我只可以喺呢度透露啦，一個客人還陰債嘅法事最少都要1班即車嘅數量嘅祭品，仲未計啲三牲祭品，即係例如雞鴨或者係啲生果咁樣嗰啲嘅，嗰啲係仲未計嘅。好似啦，我有一個客啦，都要20隻雞或者係50隻雞，或者有啲80隻雞，少嘅可能都要5隻雞或者10隻雞，還得少嘅話咁樣。所以咧，每一個人嘅數量都唔一樣，同埋要還嘅嘢都唔一樣嘅。所以我都要去處理或者要去預備嘅。同埋啦，我一個人係做唔到嘅，最少都要2個人。而啱啱啦呢排啦，可能假期啦，就有屋企人可以幫手，幫我去一齊做呢一個還陰債嘅法事，就可以3至4個人去做。同埋做呢一個還陰債法事，其實都要一日嘅，真係日嘅，要用嘅時間係好攰，仲要而家呢啲咁大熱嘅天氣咧，即係咁熱嘅天氣去做呢個還陰債嘅法事，其實真係唔容易嘅。所以其實我都去話俾大家聽，究竟還陰債有咩好咧咁樣。同埋我做緊啲乜嘢咧？佢個內容即係我呢個法事嘅內容。好似啦，前嗰排啦，我嘅小助手啦，佢幫自己去還陰債，即係我同佢一齊去做嘅時候啦，佢原本隻手咧係受傷嘅，唔好嘅隻手，佢要可能要去食藥或者睇鐵打。喺還陰債法事期間，佢自己做嘅期間，其實佢隻手突然間係好返，隻手係唔痛啦。原本係腫晒，好痛，拎唔到重嘢，係突然間唔痛，可以轉到喐到。原本隻手係唔可以嘅咁樣。佢係突然間喺呢做呢個還陰債嘅法事嘅時候，佢係隻手喐到，可以活動自如，完全唔痛嘅，已經唔使食藥。呢個係一個好神奇嘅事情嚟嘅。所以還陰債係可以令到一個人係即時有效果嘅。不過我呢度都要講，唔係每一個人都即時有效果，要即係真係因人而異嘅，快慢係因人而異，但係必定有效果嘅。同埋啦，還陰債有咩好啦？例如咧，有啲客人啦，佢今世可能佢個健康唔係咁好啦，還咗陰債之後咧，佢健康係會慢慢好轉，或者係突然間好轉。呢個都係個福報，因人而異，因為你已經係大量去還咗前世個債嘛，欠人嘅債，欠眾生嘅業債嘛，你去還咗，所以今世你而家呢個狀況或者係大約1個禮拜或者1日或者係1個月，你會睇到自己個運程或者個健康係會越嚟越好。呢個就唔係變魔法，得一聲即刻變好，唔係嘅，係真係慢慢咁樣逐啲咁樣係好嘅呢一個運程，每一個人。所以我係好鼓勵大家去還陰債嘅去做。你話啦，坊間嘅還陰債同我有咩分別？我就唔知坊間嘅還陰債同我有咩分別啦。價錢其實每一個師傅都唔一樣嘅，所以大家可以豐儉由人去揾你哋適合你哋嘅師傅，同埋相信你哋相信嘅師傅去做還陰債呢一個法事。
咁而我還陰債嘅法事係3800起跳，係3800起跳。咁其實買材料都已經係呢一個價錢㗎啦。你要諗下1板即車2板即車喎，咁仲未計其他，所以其實最少真係3800起跳。咁如果大家問我如果普通一般由20零歲去到60、70歲，大約係咩價錢嘅話，我只可以講普遍嘅你都要接近差唔多1萬，普遍做一次都要接近差唔多1萬。咁你哋就會話啦，哇咁貴，咁係咪做一次有效？咁我希望係可以做一次有效。如果唔係嘅，通常做2至3次，我有客人最多做5次。咁基本上2至3次就會有效㗎啦，你會見到個運程係有好大嘅改變啊，咁樣嘅係好好嘅。咁跟住啦，大家都會問啦，咁還咗陰債之後，咁今世嘅業債係咪都還埋？唔係嘅，今世嘅業債唔係嘅，因為你仲生存喺呢個世界上面啊嘛。咁所以你今世呢條數嘅因果業力係仲未知道總共係幾多嘅，所以今世嘅因果業力係唔會還到嘅。做呢個還陰債嘅法事，只係限上一世嘅。咁所以我都希望大家係可以對還陰債呢一個法事有一個比較更加深入嘅了解啦。咁同埋有啲客人就話啦，哇，1萬蚊或者幾千蚊做一次嘅還陰債，有啲甚至係1萬幾2萬蚊，好貴。但係你自己諗下，如果你用幾萬蚊就可以還清上一世嗰條數，其實係咪好抵呢？大家要去諗下。咁所以我覺得唔好用而家嗰個狀況，哇咁貴，唔好諗住幾千蚊就可以還晒上一世嘅，就係冇咁便宜嘅。如果係，我諗嗰個效果都未必係太強咯，明唔明白？咁同埋有啲客人都問我啦。年紀大約80歲應唔應該做呢？80歲應唔應該做，我就真係答唔到。我最多只可以係去幫你哋去地府查，究竟適唔適宜做嘅啫。呢一個即係歲數。咁同埋呢度我都想再講啦，有好多客人嚟問我，查還陰債收唔收費？係收費，冇免費查。因為呢，我應該由2月到而家。有好多客人都話會做還陰債，但係當我講咗還陰債嘅數目啦，同埋講佢上一世欠啲乜嘢，令到今世有咩問題，聽完之後佢哋係唔會覆我或者 block 咗老師我。咁所以啦，我希望大家真係諗清諗楚，決定揾我老師啦，即係安娜老師啦，我係揾我去做呢個還陰債嘅法事嘅時候，先嚟去查詢究竟欠幾多錢，同埋爭啲乜嘢令到今世係個乜嘢最大嘅問題而棘住自己個運程。我希望大家真係真心上嚟揾我做，先好揾我去查探。因為如果客人嚟揾我做還陰債嘅話，去查詢呢個還陰債嘅數目同埋係有咩業力嗰方面影響到今世最深嘅，呢個係免費查詢嘅。但係如果話你唔揾我做還陰債，但係又亦都想免費查詢，係冇可能嘅。因為如果大家真係做咗呢件事情即係我講唔應該做呢件事情，就係免費查詢嘅話，因果業力就自己負嘅，明唔明白？因果業力自己負，明唔明白？咁呢個還陰債嘅片段啦，或者嘅短片啦，我就分享到呢一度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揾我去做呢個還陰債嘅法事嘅，咁都可以 WhatsApp 我，可以去 WhatsApp 我嘅，係啦 WhatsApp 就會喺下面就會有我嘅聯絡電話噶啦，同埋大家都可以 click 入我嘅網址嗰度查詢我有咩項目噶啦。好啦，今日就去到呢度。